今日同大家講嘅一個子不語故仔咧，係同飲食有關嘅。嗱，袁枚咧，除咗寫筆記小說之外，其中對中國嘅文化最大嘅貢獻咧，我覺得就係佢寫咗《隨園食單》。因為本身咧佢係一個美食家，亦都咧記錄咗好多南北嘅美食啊，點樣嘅煮法啊，種種材料嘅內容啊、資料啊等等啦。咁啊，至於子不語咧，佢周不時咧都會寫低咧佢同朋友食嘢嘅一啲嘅經歷。咁今次呢個古仔咧就係關於食河豚嘅。嗱，話說咧，袁枚咧有一個朋友就叫做蔣用庵，官至到監察御史。咁御史係一個咩職位咧？就即係一個監察官啦。咁啊，其實喺個官品上面咧就係一個五品官，都幾大嘅啦。咁啊，閒時咧就好中意同阿袁枚飲飲食食啊咁啦。咁呢一日咧，蔣用庵咧就同4個朋友去到袁枚另外一個朋友，就叫做徐少皇個屋企度嘗試佢嘅私房菜，就係食河豚啦。嗱，咁呢個徐少皇咧，其實都來頭不少喎，因為咧喺《隨園食單》裏面咧，成日都見到佢嘅蹤影。袁枚咧非常之欣賞呢一位朋友咧，佢個烹調嘅方式，特別係咧佢記載過咧就係話佢用嫩雞汁咧去餵呢個芋頭咧，袁枚豎起手指寫住妙極，即係話喂，咁簡單嘅菜式都俾佢整得咁好食，咁我諗想當然啊，佢如果煮河豚嘅話就極其鮮美啦。嗱，但係大家都知道河豚係有毒噶嘛，係劇毒噶嘛，所以咧日本人啊或者我哋中國人啦，食河豚嘅時候咧，一定要割咗河豚最毒嘅肝啦、眼啦同埋血啦，恐防食咗之後咧會引致到休克中毒就死噶啦。咁啊呢一日咧，4個朋友加埋呢一個嘅蔣用庵，就喺徐少皇屋企等緊佢煮呢一個嘅河豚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心裏面大家都有啲喘喘不安，知道咧今日食呢一餐咧係正噶啦，但係萬一如果食咗河豚中毒，咁點搞咧？冇人敢出聲，因為咧徐少皇就好有信心話俾你聽，我哋煮呢啲嘢，我哋煮慣噶啦，點會有事啊？好啦，河豚上桌嘅時候，大家去食咯，食食下，其中有一個人，哎呀中毒，忽然之間口吐白沫，咁啊成個人瞓咗喺地下，大家都好驚，死啦，點算啊？出咗意外添。咁於是其中有一個人就話：得，快啲去買一啲糞清，即係俗稱嘅屎水嚟灌佢飲，等佢嘔翻啲河豚出嚟啦。咁啊於是速速咧就攞咗啲屎水嚟灌佢啦。啊灌下灌下，咁啊唔知係咪因為佢中毒太深咧，佢冇反應喎。咁啊大家心裏面好驚啦，死啦！佢而家咁樣灌極都唔醒，咁我哋而家食咗，不如趁未被毒發嘅時候，一人灌一杯屎水啦。於是大家咧就係咁飲完之後，哇！嗰啲屎水又腥又苦又臭，咁啊大家喺度諗緊，快啲嘔啦，快啲嘔啦！正當咧準備嘔嘅時候，側邊中毒嗰位朋友忽然之間醒翻，咁啊大家都好開心啦。哎呀，你終於醒啦！哎呀，見到佢嘔到醒啦，你冇事啦。發生咩事啊？你頭先食河豚中毒啊？嚇！我中毒？點解我口咁苦㗎？冇，因為我哋驚你中毒啊嘛，所以咪灌你飲屎水咯。咁呢個時候呢個朋友咧抹一抹自己口裏面嘅白沫就話：唔好意思啊，你哋大家誤會啦。其實我由細到大咧都有發羊吊㗎，所以頭先我係啱啱發羊吊，咪口吐白沫咯。其他人呢個時候先醒起，原來佢唔係食河豚中毒，而係發羊吊。咁我哋咪唔飲屎水。我相信袁枚咧特登記錄呢個古仔咧，都係對朋友嘅惡作劇啦。特別係開晒名喎，幾百年之後都俾我哋知道一件咁尷尬嘅事情發生咗。你話呢個袁枚係幾好朋友咧？嗱，不過咧睇呢個文言文古仔裏面咧，我唔知道大家會唔會同我一樣咧有一個疑問。佢哋當發現咧一個朋友中咗呢個河豚毒嘅時候，就即刻去買一啲糞清，即係屎水嚟灌佢飲喎。喂，乜屎水都有得賣嘅咩？關於糞清咧，嗱，我諗我哋如果用而家嘅思維去諗咧，就覺得咧好匪夷所思。但係如果咧你投入翻當時嗰個嘅農業社會，你就知道咧，其實米田共啊，我哋以前細個叫米田共，即係屎咧，其實係非常之有用。咩叫屎尿淋白菜？就係佢可以做呢一個嘅肥田料啊嘛。咁但係
訓青同呢一啲嘅米田共有啲咩分別咧？訓青咧就係經過過濾嘅屎，即係譬如咧有啲農夫或者咪譬如有一啲人咧，即係嗰啲倒夜香嗰啲咧，就即係收啲屎翻嚟啦，跟住佢哋咧就用啲水咧就倒落去嗰啲屎嗰度，咁然後跟住咧就擺入個罌嗰度，隔咗好耐發酵之後咧，啲糞咧就沉澱，上面浮咗一啲水咧，經過發酵之後咧就成為咗訓青。咁呢啲嘅訓青有咩用咧？有兩個用途。第一咧就係可以做肥田料啦，另外咧原來可以入藥做中藥嘅喎。咁根據一啲中藥嘅文獻裏面咧，就係話呢啲嘅訓青咧其實係有解毒嘅功效。咁所以咧睇到呢度咧你就明白啦。哦，當原來古人中毒嘅時候，佢哋諗到其中一個方法咧就係去買呢啲訓青。咁我哋可想而知咧就係可能因為呢個係一個高官啦。又或者佢住嘅地方咧，附近咧有呢啲嘢可以賣到啦，所以就喳臨就可以買嚟灌佢個朋友。如果唔係，我諗佢個朋友毒發身亡，即係假設如果佢真係中咗毒嘅話，飲咗都冇用啦。咁至於食河豚咯，有一句説話叫做盤死食河豚。咁因為咧話食河豚嘅肉咧非常之鮮美嘅。咁啊，講到食河豚咧，大家都會諗起喺日本度食河豚啦。但係其實中國人食河豚嘅歷史咧都非常之悠久。到今日咧喺江浙一帶啊，都好多人食河豚嘅。我就試過有一次咧，有朋友請我喺杭州嗰度食河豚咧，嗰種食法啊就同日本好唔同嘅。喺中國食嘅咧就中意比較用汁去煨啦。喺日本食嘅咧就係比較清淡淡雅。咁喺日本食咧，其實亦都唔係話特別貴嘅，即係如果你唔係食野生嘅河豚，咁我食嗰啲譬如養殖嘅河豚咧，咁可能咧喺嗰個味道上面就冇野生嘅咁鮮美啦，但係咧肯定就安全啲，因為養殖嘅河豚咧個毒性係非常之低，甚至係零嘅。咁原因咧就係河豚嘅毒係點嚟咧？其實大部分河豚嘅毒，即係虎河豚咧。佢哋係食一啲其他嘅海草咧，累積咗啲毒素喺自己個身體嗰度。咁如果你喺嗰個飼料上面，即係遠離一啲有毒嘅植物嘅話，河豚食咗一啲冇毒嘅嘢，佢自然就冇毒啦。咁河豚咧本身係野生，但係咧因為我自己都好中意睇下，到底日本人點樣養殖河豚咧？原來咧佢哋已經發明咗一種方法咧，就係河豚本來虎河豚咧。就係喺呢一個嘅海嗰度生嘅，即係喺海嗰度游嘅。咁而養喺深山嗰度係點樣咧？佢哋就設計咗一個八角形嘅一個嘅水槽，咁方便佢哋咧嗰啲魚游嘅時候咧，啲水係不斷旋轉㗎，俾佢哋去游。咁但係因為八角形咧旋轉就唔會令到佢哋嗰個嘅水速咧會太過犀利，咁亦都有機會咧俾佢哋喺個水槽裡面游。咁游得多，咁自然會有活動啦，自然有喐動嘅話，咁身體就健康啦，就唔會咁容易有病啦。咁所以咧，點解而家嗰啲養殖河豚可以咁平咧？亦都係多得呢個高科技嘅原因。咁河豚到底好唔好食咧？我就覺得個肉比較特別，佢係比較淡雅啲嘅味道，但係咬落去咧就唔似魚嘅，有啲似雞肉或者係田雞肉，你覺得比較彈牙。不過咧，我覺得佢個皮咧就幾好食啦，因為通常係切絲，加咗啲檸檬絲啊，加咗啲醋落去咧，應該都可以講係一啲送酒嘅佳品啦，即係一啲小食嚟嘅。咁而當然咧，我自己最喜歡嘅就係河豚酒，佢哋就用嗰河豚嘅背鰭咧，就擺落去啲清酒度，啪一聲咧就燒起上嚟咧，係好香好香。咁當然啦。另外有一種咧比較容易大家會覺得好食嘅咧，就係河豚嗰個嘅精囊啊，就係攞嚟烤，咁咧個味道咧係好香嘅。咁如果大家有機會嘅話咧，其實去到好多嗰啲壽司鋪咧都有機會食，特別係冬天咧飲呢個河豚酒咧都非常之好飲嘅喎。